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哋呢個 channel。今日我又去返我哋嘅老地方西九龍中心度夾公仔。我哋見到呢度有個章魚燒盤呢，都俾人 fill 咗幾個窿窿。咁啊，試下有冇機會可以中到，拎到啲豬卡哇返屋企。我哋入後唔到，我今日唔使，直定瞄個牌，睇住夠鐘啊！2秒1秒喎。冇啊！直接嘅。佢卡牌啊！嗰啲呢個就嚟碟，睇下可唔可以夾？佢係食物嚟嘅，好得意。哎呦，夾唔到添，咁夾唔夾到啊？夾唔到。哦，我跌咗啦！點樣撥埋呢隻？呢隻有冇機會啊？試埋啦。將我放落去。睇到中添，好啦，呢度見到有個幾滿貨嘅黑超蛙呢，就試下夾，因為見到個 Kurumi 呢可以做一做檔，所以依家就試一試夾一夾。補一位先會更加好。
同我預想有啲唔同啊。OK。蛋好似好得意喎，超得意喎。OK。Hello， 夾下呢隻外星人，好似 Aspire 個人，好似有夾，所以就 Karina 試下先。我覺得肥爪喎。佢係有啲內雕喎。繼續啦，我哋決定繼續夾，定下爪先。就壓住咗啦，而家試下抽下佢。跟住就係拉個頭睇得唔得？試下可唔可以撩底嗰隻？好夾咯喎，佢都。可唔可以夾兩隻試下？夾後面嗰個撞佢。整體嚟講呢，我都好中意喺西九龍夾公仔，因為一嚟我住得比較近啦，二嚟呢度嘅公仔機呢真係多到睇唔晒，有足足9層咁多，都有好多種類可以揀。有時呢仲好彩可以遇到啲執雞嘅台添。而呢度呢亦都有啲相對佛心嘅台嘅，我自己呢就比較多幫襯艾力夾，不過呢個非廣告嚟㗎吓。另外呢，仲有一啲細場呢，我都好中意去行下嘅，所以如果大家都有興趣呢，都推介大家嚟西九龍中心兜個圈，可能都有啲意想不到嘅收穫㗎。多謝大家睇呢條片，歡迎大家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comment 我哋嘅 channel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